哦，咁就太好啦，阿花，呢都係你啲福嚟嘅啊。咁如果我冇計錯的話，就係有啲咁嘅嘢出現嘅，係好嘅嘢嚟嘅。唉，呢啲局我自己識風水識咗廿幾年，30年啦，我自己都遇唔到啊，真係啊！最叻嗰個就係第二嗰個啦，擁有第二嗰個啦，係啊，你嗰個係第一㗎啦，你呢個局九運係 number one 嘅，係啊，冇哪一個局好得過你呢個局。咁啊命啊！你睇醫師神醫都揾到咁嘅嘢俾佢㗎，佢個鋪頭都係靚㗎，嗰個鋪頭。但可惜啊，條命係受唔到呢啲福，揾到俾佢，心力做頭來都冇咗啦，係嘛？咁你諗下，如果佢喺嗰度做，咁可能佢住間屋都係同你揾呢啲局㗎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呢啲就係命，真係命嚟嘅命。係啊，監製話齋，真係啊，千里迢迢，我翻撚咗嚟，我又識撚到你，就同你揾啲咁嘅局。咁啊，真係你啲福嚟嘅，監製話真係。咁你到翻怨神醫都揾到俾佢，但係佢都無福消受，係咪？命嚟嘅，屌我自己識睇都揾唔撚到啦，係咪啊？都冇啦，咁啊唔係命係乜撚啊？咁啊有時係嘅，屌你老味自己揾，我自己要嗰啲係，身體健康啦，我呢局係身體健康，旺人丁，係啊，可能我係需要呢樣嘢多過金錢啩，屌！唔係啊，你自己揾到咪要你自己做餐死咯。我揾到啊，等我做餐死啊嘛。咁你就係坐享其成嗰個啊嘛。咁其實倒翻轉嚟睇，點睇都係你條命更好啦，係咪啊？呢句係啊，屌！等你做好過我做啊，陰鳩高真係，啱喎。